哎呀，睇下先。安全帶帶。好玩要帶安全帶先啦。我搞掂。好。Let's begin。將出發。準備好了嗎？系好安全帶，如有問題，可聯繫客服獲得幫助。好正啊 ！Robot Taxi， 好正啊，好鬼正。Oh my god！今次我係從南山站 E2 出口去到呢個南頭古城嘅東門，呢一架就係 Robot Taxi 啦。開唔開窗啊？我就唔會開咯。我話你就可以開。咁開咯，入去咯，開咯。咦？發我哋影張相嘅，你揸我部機。我錄緊片啦。下次咯。好犀利啊 ！Oh my god！你好，Popo。請說。播放胡說八道生成器。當前暫不支持該操作。播放音樂。Popo。係喎，停車之後影相。好啊。影相啊？嚇。咩？OK。哇，都穩陣。好正啊！笑死！佢架車係自己喐，冇人揸，之後個轉盤係自己喐。係啊。你睇唔睇到開始？睇到。個轉盤頭真係自己喐，好正。啊，同埋你睇下中控有個 mon 咧，會顯示附近有咩車？係啊，都幾精細。睇下我哋去到邊先。原來係一條大直路之後掉頭就去到南頭古城嘅東門。Popo。能播放音樂嗎？今日我嚟接本呢一個Robot Taxi 做呢個真實嘅人工智能表現。之後撳入去啲歌詞都冇嘅。
窗添。咁我哋開天窗，應該唔得嘅，呢個係 fix。OK，開到。係啊，佢講緊上邊嗰個天窗口。應該唔會嘅。咁你想開唔開？Pony 啊，小馬。始終我都係中意自己層揸多啲。好食。佢係咪過咗白線啊？你幫我睇下，發發。我睇下先。冇過。冇過。Margin ，margin 度穿佢，咁唔係可以飛佢嘅啦。咁我早啲停就得咯。如果你要咁樣飛，係㗎，真係早啲停㗎。如果私家車要早啲停㗎 ，for van 就可以睇魚眼鏡。佢冇過白線啊！你睇下。係啊，呢度睇冇咯，我呢度睇就問水咯，所以我叫阿發幫我睇睇咯。所以仲係師傅唔係啊，依架車如果飛咗佢，我將駕駛執照咪有用咯。如果依架車 pass 咗嘅，我將駕駛執照咪廢咗咯。明唔明？驚唔驚？嘅梗係唔想佢咁快搶我飯碗啦，大佬。好犀利啊！舒適都好犀利啊！架車，下次可以同唔知 Kelvin Yuan 成日嚟深圳佢發嗰啲新科技。深圳大把新科技可以玩啦。啲 Kelvin Yuan 係咪啲科技？反正 Jordan 反正我冇微 Jordan 嗰個好可愛嗰個。啊 Jordan 肯定係科技嚟嘅，但唔知 Kelvin Yuan 係。開始起步。哦，睇下呢架車遇到比亞迪嘅時候會點樣算先？啊，卡士打燈。唔係有打燈，有。我聽呢啲嘢大陸咧最憎嘅，呢啲好鬼混嘅，一諗見到佢都15斤，行啲招咁好，跟住有個人飆出嚟。哇！好，佢想打油燈，佢想入油前油門嘅，呢個要等一陣。一般要左燈攝出去。誒，但係我啊睇到有少少機會，但係都要等一陣。喂，諗埋戇鳩啊！出面如果架車佢近佢嚟經過，你手就截肢啊！你唔係揸車你唔知嘅，嗰個係理論上啦，遞咗咧要即係
哇！呢、個情況真係好有挑戰性啊！如果係我揸車嘅話，都係選擇等。咁我平地多次。能否多鸣笛一次？都好有禮貌。明你覺得佢係壞定係因為什麼？因為通常如果你過分明頂嘅話，係一個好禮貌嘅事情，即係一個我係唔明得添嘅，係咪啊？哇！識嘅佢。佢幾聰明啊！咁你 cut 定 cut 時嘅？你想 cut 嘅話，我就 cut 始終都係有啲位好，或者係咧似咧人手嘅司機咧，唔會不斷咁樣左右 cut 時，比較死板嘅做法。哇！係咯，頭先我架車，即係呢架車就檢測到附近有好多揸電雞嘅人啦。係咯，係咯，都要小心下後面嗰個電雞。點解啊？嗱，哦，邊係頭先我哋經過咗南山北南同城站，佢要調翻頭啊嘛。但係睇下佢點點。哎呀，哦，合理。頂你個肺啊！自動駕駛都要邊一俾個中指你彈你離晒譜黐筋。睇嚟都要等一陣。啱啱有機會調到啊！但係我頭先睇到都有車，即係過嚟，所以呢架車都唔可以轉。大陸嘅話就係、即係喺紅燈嘅時候可以向右轉，唔可以向左轉咯。係啊係啊係啊！但係呢個時候都要停一陣。咪食半邊燒鵝髀先咯。咁你伸咗個頭出嚟對面就而家我覺得個動作都係有啲激進。我得閒，但係要睇下你需唔要三手軚喎，好窄喎呢個位。好盡軚啊佢！慢慢嚟啦。已經盡咗。三手啦，騰啦，三手軚啦。咦？咪有隻傻嘢三手軚掉頭咯。小心行人喎。三條線喎，三條線嚟，第三手軚啊嘛，少過分喎佢。哇！我嗰日喺個天光道嗰個掉頭位，
嗰個咩街啊，上城街落嚟，又轉翻落去龍圖道嗰個停路口，停咗佢成4分鐘出唔到，點解？不斷有車咯。其實嗰啲地方交通都好繁忙，唔係幾適合考試。不斷咁有車，咁然之後我同阿 Sir 講話，阿 Sir 坐喺依邊嘅，我就係咁同阿 Sir 講唔好意思啊，出邊都有啲多車，佢就話誒唔緊要，你專心考試先 OK 嘅。佢有啲唔確定自己方向喎，佢想入中試。啦，肯定。哦，即將抵達下車點，請您提前帶好如果可以隨身一次物品下車。咁樣穩定扭過去係好啲。新牌仔係咁嘅咧。佢係咪想揾位泊去右邊停車？擺明係咧，揾就揾唔到，數啊，起碼過咗前面個灰色車先。佢諗住呢度抌低我哋啊！如果打開車門呢，按住車哎呀，門到，呵呵，同時向外傾係啦，即可打開車門呢度就係我哋嘅終點站，不用拉動就係咁樣啦認。真嘅。向外傾係啊，車門好，開門小心右側拜拜。